嘿嘿。我哋嘅古怪新洗衣機，好似抽筋咁樣，係咪啊？呢個咧，哇！你揀咗啲咩？要洗2個鐘頭啊，老友？點解137分鐘嘅？係啊，你整咗 extra 先啊！extra rinse 啊，咁點搞啊？嚇？整 normal 得唔得啊？喂，冇得轉咁點搞啊 ？stop 咗先啊 ，pause。哇，都好耐喎。嚇？唔係啊，今日50幾分鐘㗎咋。唔要 extra 乜？啊，嗱咁就正常啦。又肥過喎，好惆悵。